係講中文嘅，今日我6歲。咁我哋而家要我攞到個紅色嘅咁樣嘅字啦，然之後一個三角形啦，然之後第二個三角形係好長嘅，貼喺呢個四正方形度，然之後一個藍色字喺度，我哋要用膠水先得嘅。喺度先，第二步 transformer 有手嘅，所以我哋要剪個手出嚟。同埋咧，我6歲，其實我都唔係咁識摺紙，但係我都整咗個YouTube 咧，係我畫緊版㗎。然後我個 channel 你就見到我㗎啦。嗱，我而家剪個身體先啦，好高嘅，Oakman，好。我哋要用個頭嚟度嗰個 transformer 嘅身體，然之後你接一個身體，然之後放兩個手落去呢度。首先要接好似咁樣，我哋先放個手，因為我隻手唔會咁樣 T pose 啊。然之後第二邊隻手，因為我哋度唔到高同，我哋而家度唔到幾高，所以我哋要直接諗佢係幾長咯，隻手。咁樣嘅變咗，黐落隻手度，然之後你就然之後呢個就係Transformer 嘅第二隻手。然之後你記唔記得 Transformer 隻腳可以用嚟行路㗎嘛？咁我哋呢個 Transformer 咧變唔到人，好似嗰個真嘅 Transformer， 所以我哋要諗辦法嚟變㗎嘛。然之後我哋要接個用藍色紙接個長方形嚟整佢個嗰個鏡頭。好似咁樣，然之後你又畫到好似咁樣，我會加快速度嚟畫我呢個畫，因為好畫到好似咁樣啦。然之後我哋畫 Oakman 個樣。你可以畫到自己個 Oakman 好似咩樣都得。嗱，如果你想整佢好搞笑咧，就畫到好似咁樣。
但係其實奧帕文上個頭係黑色嘅，所以你想整到佢好原本咧，就畫黑掹掹嘅頭。如果你想整佢隻眼藍色咧，首先畫到佢個成個身黑色，然之後剪兩個藍色嘅眼睛。我係香港人嚟㗎，所以我講中文。藍色眼就係咁樣㗎啦，然之後下邊要黐啲膠水嚟整佢個身，黐落佢個身體度。咁我唔係咁識摺紙，所以我用嚟咁樣做啦。然之後我哋摺兩個黑Transformer 隻腳。我哋又要畫多畫畫落去。如果你唔想畫畫咧，攞黐一個灰色紙咧喺佢哋成塊面度咧，你就唔使我要畫畫落佢塊面度，同埋呢啲你就唔使畫啲黑色線啦嗰啲啦，好似咁樣，我哋就接完個屋Transformer 啦。如果你想變佢嘅車咧，我就知你可以淨係咁樣接嘅。首先接佢個頭去後邊。放佢兩隻腳接住喺度，然之後放隻手，第二隻手喺度，然之後佢就變咗個奧帕文車，佢咁樣學翻出嚟，咁樣就變個人啦。咁我哋今日嘅Transformer
影到呢邊啦，咁再見啦，下次再見。